今日呢碗麵呢，應該冇咩人可以一次食得晒。三圍喺老小區入面開咗30幾年嘅街坊老店，價錢平價，環境乾淨，老闆又好熱情。現點現煎同我面咁大嘅雞扒炒麵，仲有一啖都咬唔晒嘅巨無霸三文治。食完呢餐之後呢，我今日飽足咗一日。哈，大家好，我係七七，今日喺江門嘅一日啊，發現好耐咧都冇同大家去食過早餐啊。咁今日咧就揾咗一間好有特色嘅早餐炒麵店，同大家一齊去試下佢啊。呢條街叫美景街啊，仲有一個美景龍馬市場。琴晚冇洗頭啊，所以今日係帶住個模出嚟，卡住個時間點嚟啊。聽講佢哋早餐咧過咗11點咧要多1蚊雞，睇個門面就好 local 啊。新睇嘢，坐6蚊係。11點之後要加1蚊雞，要個雞扒炒麵，跟住再要多個三文治，跟住再要多個豆漿。打包嘅喺度食。最近冇點食過腸粉啊，又加咗個豬肝瘦肉腸。咩麵嚟㗎？蛋麵。外海麵。呢排真係好熱好熱啊！一早上整翻杯凍嘅豆漿咧，成個人精神晒。普通家常腸粉嘅味道。咁我呢個豬肝瘦肉腸咧係5蚊雞，價錢上都係 OK 嘅，料咧都俾得幾多。俾到我驚喜嘅咧，反而係佢呢個辣椒醬，應該係自己整嘅，夠晒香又夠晒辣。如果唔係好食得辣嘅話咧，我建議你放少少就好啦。辣到我連飲幾啖豆漿。其實嚟之前呢，我都喺網上刷到好多關於呢一個雞扒炒麵嘅必理帖，但係我都係盡可能咁保持比較客觀嘅去評價佢。首先呢，佢個雞扒真係好大份，其次呢，佢呢個雞扒呢係屬於比較淡口味少少嘅，兩邊唔會煎得特別脆，啱啱好個熟度呢，所以食起身佢係比較嫩，而且佢冇咩點醃製過啊。如果你係中意食比較重口味或者比較香口嘅話呢，就唔係好適合你。麵係比較有筋道嘅外海麵，比我哋平時嘅打麵呢要更加脆少少。就咁樣嘅價錢呢，我覺得係唔算貴。佢呢個份量呢，胃口大少少嘅咧，可以啱2個人食；胃口細少少嘅話咧，3個人食都冇問題。阿姨，要多杯豆漿。佢呢個豆漿雖然1蚊雞一杯咧，但係真係幾好飲，因為佢冇放其他嘢啊，所以咧飲起真係唔會好甜。對於我呢種飲奶茶都要飲無糖嘅人嚟講，真係太友好。望住個三文治咧，我都真係有啲無從下手，因為佢真係好大嚿。原來我真係唔可以好斯文咁食佢。雞扒味道係一樣嘅，就多咗一隻雞蛋。麵包皮有少少軟啊，如果可以再烤下佢咧，會更加好食一啲。最後仲打包咗一個三文治俾我朋友，一共埋單咧係57蚊。